我哋有理想噶喎。喺邊度跌低就喺邊度起身。我喺呢度跌低，梗係呢度起身啦，唔通我躝嗰對面海起身咩？其實你會唔會認得我咧？我都係歌手嚟嘅喎。哇！好大嘅大佬喎！打開。我都覺得我係時候同廣大讀者見下面。望到你個樣之後，絕對冇可能有戀愛嘅感覺㗎。發雞盲，我係新明㗎。我知道你3個咧都想娶我個女。除咗我之外咧，我啲列位祖先啊都想見下你哋啊，何必大驚小怪 ？Edison， 我唔介意你多情，點解你從來都冇同我影相呢？入嚟啊！